母親節就快到咯，大家會點樣同媽咪慶祝呢？一於等婉華陪你歡度母親節，幾時？就係5月8號星期五晚上嘅6點鐘，地點咧就係喺南三藩市嘅半島豪苑。到時咧除咗會有婉華咧會唱歌啦，同大家玩遊戲之外咧，仲有好多特別嘅表演嘉賓，真係好熱鬧嘅。今次咧我哋嘅獎品咧係包括有珠寶首飾、山珍海味，仲有就係星級餐券同埋大量嘅優惠獎品咧，連我哋嘅餐券咧個總值咧係超過1萬蚊美金，所以大家咧快啲報名啦！仲有少量嘅位嘅啫，少量嘅門票，咁大家咧可以打呢個電話搵阿黃小姐嘅喎。佢個電話就係650-210-7398 650-210-7398，搵黃小姐，咁佢就可以幫你買飛噶啦。喺度咧，我要藉呢個機會多謝我哋嘅贊助商，有咗你哋嘅支持咧，我哋會更加成功。首先咧，我要多謝咧就係鑽石贊助 Maple Auto Body， 多謝你。仲有就係高妹姐，多謝你。跟住咧就係黃金贊助 Bacchus Wine and Spirits 同埋德成集團，多謝晒。跟住咧就係要多謝特級贊助同埋星級贊助，分別就係 AB Gems Fine Jewelry、金門幸運簽語餅乾公司，多謝晒。仲有就係寶思堂參茸藥材、卓越房產貸款、俊美家具、大魚屋日式料理、柏豐房貸團隊，仲有 Brucha， 多謝晒你哋嘅支持。記住啦，5月8號咧，星期五晚上嘅6點鐘約定你喺半島豪苑見面啦。仲有少量嘅門票，希望大家快啲去買飛。到時咧，婉華咧會同你一齊玩，一齊唱歌，一齊食飯，好開心，好熱鬧。唔單止我，仲有好多好多表演嘉賓，包你咧盡興而歸。OK，我哋到時見啦，拜拜。